Hello，咁多位觀眾朋友，大家 Hugo。咁今日我就嚟開箱呢兩盒微影，冇錯，係一架二期輕鐵，一架係港鐵版。614往屯門碼頭合金模型，咁嗰度係寫住 MTR 嘅在下列車1992年至現在，但係已經退咗役㗎啦。所以其實佢呢個咧 MTR02應該快出新㗎啦，因為佢退咗役，佢呢個錯誤資訊嚟㗎吓。咁接下嚟呢架，佢就冇寫年份啦，因為佢係翻新成呢一架。咁九鐵標誌啦，熟悉嘅，跟住後面都有寫九廣東鐵啦，九廣鐵路，係啦，跟住佢係506號有愛嘅，係啦，咁明顯見到前面嗱，我哋可以睇到咧，佢前面嘅樣都已經唔同噶啦，雖然都係微影同埋港鐵嘅，但係明顯盒嘅顏色唔同咯。咁佢呢個係斜住嘅，佢呢個就直接個側面嚟嘅啫。咁呢度就冇乜分別啦，顏色都除咗，跟住呢架17，呢架02，17係新嘅，17係九鐵，02係之前出咗嘅港鐵。呢度都冇咩變化，真係明。咁後面都有變化嘅，佢呢個係咁樣行，佢呢個係逆行咯，即係一個上行一個下行。咁就先開港鐵版嘅先，係啦。咁其實我之前買過一架，我唔知我之前拍咗片未，因為我之前嗰架就爛咗，係啦，爛少少，咁所以就轉咗呢一架，係啦，攞架剪出嚟先，係啦，咁加剪，咁就整開佢先啦。哇，唔知整唔整得開咧，因為我都唔敢太大力，費事整爛咗盒。唔好時下呢粒咗唔知啊，一嘢整啦。哇！嗱先，真係整開。咁，我係咪好耐冇刷過微影咧？我真係唔習慣喎，我真係超耐冇刷咯，因為我平時咧會。因為以我之前嚟講咧，係好唔易嘅刷微影呢啲盒。之前幾秒搞掂嘅事，而家要連鉸剪都用上埋，真係犀利。仲有就係點解開到？咁就係咁嘅盒。咁就單開咗呢架先，踩住車尾，車頭啊，好，哇！熟悉嘅2期輕鐵，冇諗到 MTR02到而家都仲喺微影出現。其實我諗緊咧，微影咩時候咧先會特別幫佢出一個退役版嘅咧？同埋倒後鏡比較容易爛，小心！哇，係咯。佢呢個比我之前嗰架好咯，我之前嗰架成個出嚟飛起身咯，佢今次係平翻落去咯，係啦。我之前嗰架倒後鏡都係唔知俾我點樣整下就整得咗，好似係同一架地鐵雙撞整嘅，係啦。1088係啦，咁佢可以整成拖卡咁。港鐵標誌啦嗰陣時，但係其實呢個位佢根本即係其實你點樣睇咧，你都睇唔到佢有印度嘅 KCR 個水印啦。衰就衰佢就係印唔到個水印出嚟咯，後面都冇印到水印咁。呢個就更唔好講，都係更加冇印到水印咁。呢個嘢應該反而冇咁容易整得爛，係啦。車底都係同之前嘅一樣咁，太耐冇見2期咧，
好唔慣咯。咁就攞翻個市中心出嚟先。咁個市中心要睇出嚟睇一睇。係啊，咁就睇呢邊，咁你就咁樣行啦。已經成功擺咗上啦。咁相機移動係啦，點設啦？佢係一個，就一個咁樣。你係可以見到啲車埋緊站啊，埋緊市中心。咁你側面度睇真係算唔算對到？但是我試下開翻前啲睇車面對唔對得到先。係啊，咁港鐵就用翻港鐵。係啊，睇先。但其實根本係好難對啦。佢對到，但係其他未必係對得到咧。其他對到，佢出嚟已經超睇表。咁如果你話對第二卡會唔會對第二個會唔會好對啲咧？睇到啦，係有好對咗嗎？唔太確定，可能係呢個從後面睇，因為我哋最都想睇下，就嗰度對唔對得到，還 OK 嘅。係呢架港鐵版擺咗上嚟嘅，大概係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就咁。個退下嚟，咁呢個先退下先，咁接下嚟就開退出，咁就到依家。咁咯，補充翻點，佢呢個係咁黑色嘅門膠。咁以前佢就係有黃色加黑色膠，呢個有冇？呢個好似都有，我就拆開佢先啦。佢呢個一早就已經爛咗噶啦。咁因為佢太硬，咁我哋就攞膠紙喺呢度，直接喺呢個。剪開佢，係啦，咁就一個口，咁就可以撕到。其實佢都係港鐵出嘅，雖然微影好似除咗九包嗰啲啦，微影港鐵所有列車好似都係港鐵出嘅。咁就係呢個港鐵標誌係單箭嘴嘅。黃頭嗰個係雙箭，都唔算雙箭嘴嘅。黃頭嗰個係即係點兩撇嗰個嚟嘅。哇，好懷念哇，我未睇過，但係因為睇過人哋咧，就感覺哇，好有個紀念價值咯。係喎，啱啱嗰啲未睇到上畫程度，呢個還可以啦。係啦，睇下啦，1.5啦。咁嚟睇呢個。可以明顯見到佢係使用黃色膠，同埋佢度係有人，佢係有九鐵嗰個唔好聰明嘅嘢咁。哇，係咪睇唔太 focus 唔到啊？咁佢呢個就有寫九鐵個嘢啦，九鐵嘅九鐵標誌係啦。focus 唔到嘅呢架車，等先，我試下先。啲 focus 到未咧？還可以吧，冇，都 focus 唔到。琴日乜嘢都 focus 唔到啦，試下港鐵先。港鐵嗰啲唔係幾 focus 到喎，等先港鐵嗰啲 focus 唔到。好，咁而家唔知得未咧 ？focus 到啦，應該。麻麻，我讀出嚟啦。1075，咁佢係行506佢有我嘅。哇！真係爛嘅，佢冇爛。佢以前九鐵後面都有人度個標誌噶嘛。佢以前九鐵後面都有人度，但係唔知點解接交咗俾港鐵之後，後面就空咗啦，冇咗噶啦。咁側邊都係冇關我做貼紙啦，入面係雙橙色嘅燈。咁呢個都係其實微，即係我覺得微應該會係用翻原先嘅模去改咗個殼少少嘅啫。咁咧我就諗唔明啦，一格嚟噶嘛？你睇呢個色，佢呢個色比較似鐵色，佢呢個係白好多咯，個車頭呢個位，港鐵標誌。咁佢呢個位就係鐵色好多。咁其實咧，佢係呢個色搞錯咗嘅，係啦，佢呢個就跟咗後面度咁樣拉咗過嚟，佢前後弄錯啦應該。佢呢個就色先啱嘅，咁歸應該重沖。
我哋睇下車頭有咩分別啦。咁啊都唔使話特別夾。喂，係咯，其實我講個九鐵嗰個係雪白好多個，唔係黃好多個呢個，佢呢個係冇咁靚嘅黃。咁佢都可以拖卡嘅咁。咁啲九鐵拖港鐵下做咩概念啦？試下先。都好難扣咯，佢而家我太耐冇扣啦，可能唔記得咗點扣，突然講一下先。如果港鐵擺前面咧，因為我見啲人成日都係坐第一卡，係啦。如果第一卡真係好多人咁，啲人先冇去第二卡咯，所以第二卡嘅人可能哇甩埋，唔理攞出嚟整。咁可能咁可能第卡嘅人數會稍微少翻少少，唔清楚。冇咗球唔見咗，我揾下先嚇，我揾到咗冇嘅。可能我坐喺地下已經排咗多次，接住佢真係好難扣啊！其實我都唔明佢係咪根本唔係同一個帽嚟嘅。我就攞出嚟扣啦咁樣。我真係未見過扣唔上嘅微影，因為我之前啲微影拖卡嗰啲都扣得上，係啦咁，我冇可能就係得呢個扣唔上嘅，冇可能撳到梅，係啦咁，好得啦，係啦就係一個港鐵，好似一個九鐵咁，其實都咁睇，其實你都好難分得出邊係港鐵，邊係九鐵。但係你咁睇咧，比較明顯啦，因為港鐵呢季根本冇人啲乜嘢，但係九鐵有。係喎，話時話我話唔好偷扣啊！港鐵，我唔想好似扣咗啲實喎。喂，但係即扣咗啲實喎。哇！冇到出嚟啦，冇到啦。咁，本來套翻落去，跟住再把呢個擺喺九鐵嗰度睇，會唔會係真係冇變過先？好，開啦！又係熟悉，哇！夾手指又係熟悉嘅，哇！咪先，嗰個唔得喎，嗰個企唔穩嘅。好，咁就係喺港鐵上面用九鐵嘅啫。啱先我仲發現咗一樣嘢喎，佢個係白色噶嘛，佢下面個銀地嘅咯，所以其實佢係連個車頂個殼都唔同嘅喎，所以到點解啱啱點個位好似有啲鬆鬆地咁嘅？因為基本上就唔係原裝，玻璃有啲易碎好似，唔係喎，佢呢個係成個車門都係黃膠嚟嘅問號，好咁就喺度。睇先，佢會對唔對得上咧？對得上，係擺老鬼冇咁順滑啫，單卡嚟嘅啫。好，佢係冚唪唥對得上嘅，俾大家體驗一下乘客視覺。列車進站嘅時候啦。哇！GoPro 頂住出嚟。今次遠翻少少，就係咁啦。咁今條片介紹港鐵嘅輕鐵、二期輕鐵同埋九鐵嘅二期輕鐵啦，其實都係二期，就差唔多結束啦。咁如果真係仲有發現啲乜嘢唔同，我會鋪條 short 或者擺個條文出嚟嘅。係咯，唯一最大改變嘅就係冇咗啲貼紙啲嗱，佢呢個話係有個輪椅貼紙噶嘛，但係九條冇咯。佢車底個帽都一樣嘅，即係幾乎就係攞翻嗰個帽去做，係咁咯。佢車頭係不真咗嘅，個帽應該唔同咗。咁今條片就嚟到呢度，如果中意嘅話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我哋下條影片再下一見面，係咁先，拜拜。